早晨啊，大家好，今日咧就翻嚟我喺日本嘅比賽啦。咁今次咧就係第3站，去到呢個仙台嘅 Sugo 賽車場。咁今次咧我就做出咗一啲改動嘅車，咁就換翻一個 Clubman 嘅 spec 啊，即係呢個 Gentleman Class 嘅 spec。咁點解咧？因為經費唔夠，冇錢買胎。因為咧原來佢哋嗰啲胎咧 professional 組別咧，佢哋都有部分嘅 sponsor 嘅，即係唔係全 sponsor，但係都會有翻1-2套 sponsor 胎嗰個費用。咁由於我嘅經費唔夠咧，我只好咧就係落翻 Clubman Cast 買佢哋嗰啲胎啦。咁 Clubman Cast 個分別咧就係避震機會唔同啦，車喉一定要用翻原裝啦。咁同埋嗰啲胎咧係會冇咁咬地，同埋平一截。咁避震機咧冇得換嘅原因嘅情況之下咧，咁所以我哋都係冇得校個頭 camber 嘅。同埋早前咧就已經喺東京黐咗一個保護大銀幕嘅 PPF 嘅保護貼。因為咧，原來呢度如果你練習或者係排位嘅時候中咗石仔，咁就變咗玻璃有裂痕。佢正賽咧都係唔會俾你出車嘅，咁所以為咗唔好嚟到跟住冇得參加比賽咧，咁就使咗8萬yen去黐咗塊頭玻璃嘅保護膜。咁呢個 Sugo 嘅賽車場咧，啲高低落差都幾大嘅，站喺度都比較窄，咁所以係啦，小心為上啦。不經不覺已經嚟到第3站嘅比賽啦。等我都藉住呢個機會喺度介紹翻我哋每次比賽嚟都要做嘅指定動作先，就係搭帳篷啦。雖然日本每個賽車場嘅 pit 都幾靚，但係喺一個週末嘅賽事入面，同時亦都會有其他唔同級別嘅賽事進行，所以我哋喺每次去到新嘅賽車場嘅步驟都係同去露營差唔多，而大會亦都係會一視同仁，就算係廠隊都要一齊同我哋喺度搭帳篷。不過既然我揀得喺日本比賽，就唯有入鄉隨俗啦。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硬嘢，不是我。Sugo 嘅賽車場位於喺日本嘅仙台，早於1975年落成，由Yamaha持有。而到咗今時今日2025年，仲不停咁樣舉辦緊唔少嘅大型賽事，包括 Super GT、Super Formula 同埋各類大型嘅電單車賽事。賽道全長3.7公里，而呢個賽車場嘅特色就係佢嘅高低差高達70米。由尾彎一路上斜路，直到大直路之後第一隻彎嘅大落斜，再去到賽道中段嘅中高速 S 彎，每一隻彎都需要唔同嘅技巧。睇嚟我今次有大把嘢學啦。好啦，咁啱啱就試完第一節車，咁發覺呢個賽車場咧同 Autopolis 有啲似。開頭幾個圈咧，我都揼到架車太慢，再加上今次換咗呢啲2/3級嘅街胎咧，佢嗰個頭段反應又冇咁好，咁所以都要翻4-5個圈去適應部車，跟住又要適應條賽道，咁就起碼離我目標時間有成3秒幾啊相差。今日點都快有2秒先啦，咁部車又做翻啲調整，因為頭先好推頭，覺得部車根本就起唔到油。聽日試下第2節車，睇下會唔會有好啲。今次我哋試車嘅時間咧就得好少啊，好似2日加埋都係得4次，咁跟住就要 qualify 啦。咁所以都係盡做噶啦嗰隊，因為我冇得提前嚟練習喺度。如果我提前嚟練習咧，基本上大家都唔使有片睇噶啦。好啦，咁啱啱就試完第2節車，喺條胎舊啲嘅情況之下咧，就比今朝試車快1秒，同埋咧睇清楚啲彎，咁啊遲彎心。其實呢度咧有啲似一個迷你版嘅 Autopolis， 近啲啦，個場細啲啦，但係好彎嘅程度咧就唔低喎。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有機會咧，都要嚟仙台玩下。最重要嘅就係仙台嘅夜生活都唔差，夜晚咧出到去咧都會有啲宵夜食下，唔似得之前咧喺Motegi 啊或者喺 Autopolis 咧附近係冇嘢食嘅。咁所以大家有機會咧，都一定要嚟呢個賽車場玩。不過咧嚟呢度玩咧，最緊要提前 book 酒店，因為咧呢度啲酒店咧好爆啊。因為仙台夜晚咧都幾多遊客嚟嘅。有冇好似我哋嗰日食燒肉咁啊？嘭聲係嘛？你係比賽定係食嘢咧？請問？呢啲梗係食嘢啦。我都話我每比賽冇嘢食，我一定鬧人。今次呢啲牛肉係咪特價貨嚟㗎？都唔係啦，1000幾英喺呢度。1000幾英即係60蚊。呢度咧呢啲咧 bacon 咧？呢個 bacon 600英。
哇，真係平！所以我哋嚟日本鬥車咧，其實都唔係想象中咁貴。貴嘅地方可能係酒店會貴啦，交通嘅高速公路費用會貴啦，但係其他嘢咧都平翻。所以其實咧，最後嗰個價錢咧，同喺中國大陸比賽咧，可能係差唔多嘅啫。由於今日係我第一次用呢套避震去比賽，硬係覺得怪怪地咁。望下其他 Clubman Cast 嘅車頭個 cam 把都好似大過我少少，於是我就虛心咁樣向人哋請教。果然原來當中係有啲巧妙嘅，唔怪得知今次試車我長期都慢過人哋成秒幾啦。今次我參加 Clubman Cast 就會有一個專屬嘅安全會議，等我聽下佢哋會講啲乜先。好啦，咁就啱啱開完呢個 Clubman 專屬嘅會議啊，其實咧都係講翻俾大家聽一啲再比較初級嘅知識，即係例如我哋喺 Sugo 呢條賽道咧要注意啲咩啊，咁會教你落雨嗰陣時咧架車你甩尾咧都係唔快嘅，同埋話俾我哋聽咧揸車上面嘅禮儀啦，或者喺邊度有接觸咧就叫我哋自己記低佢，因為咧大會咧未必可以每次都記錄低一啲撞車嘅事故嘅。咁同埋呢個教我哋唔好閂門，或者要留翻線路俾後邊嘅車啦，如果有車會過嚟。咁所以就係呢啲教育，咁又令到成個比賽嗰個意外嘅發生機會率咧，又可以大大減低，同埋相對嚟講咧會公平好多。呢啲係 Drivers Briefing 之中提出嘅，係特登另外增設一個時段嚟教大家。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好。其實咧要做呢啲都唔係難嘅，只需要你攞多15分鐘出嚟，咁成件事就會 smooth 好多。咁希望如果我有機會搞賽事嘅話咧，都可以做到呢啲動作啦。啱啱完成咗第一節官方試車啦，咁經過呢2日嘅調校，同埋我哋用啲牛肉啊、煙肉啊、腸仔去收買人哋之後咧，收買到嘅數據咧，裝落部車度，哇，好揸好多，如有神助啊！就算用舊胎咧，都快過之前用新胎1.2秒。咁呢間用舊胎咧就做咗個1分40秒7，唔錯噶啦，我覺得。上年嘅頭位係1分39秒頭，咁就喺天氣涼啲嘅情況之下做出嚟嘅，同埋我啱啱都係用舊胎做。咁希望聽日新胎，如果天氣涼啲嘅話，入到39就 very good 啦。呢個就係我嘅目標，即係起碼都貼近39咁樣先見得到鄉親父老。喺所有嘅練習完結之後，又去到抬波箱嘅時間啦。好彩我香港過嚟嘅技師一早就已經習慣晒喺地下嗰度抬波箱，而今次已經係第2次喺賽道現場呢度抬波箱，所以今次需要嘅時間亦都會比起之前快少少。哇！呢度每一個鏡頭都係充斥住金錢嘅味道啊！我都係唔好喺度打攪佢哋啦。睇下今次有啲咩賽事會同我一齊跑先。哇！連啲 safety car 都咁靚嘅，唔怪得知啦。原來今個週末有 Japan Cup 嘅賽事，即係等於內地嘅 China GT。即刻覺得我哋冇 pit 房用都係非常之合理嘅。究竟我幾時先有機會可以揸到呢啲車呢？早晨啊，大家好。咁今日咧就翻到嚟排位賽嘅日子啦。咁本身咧，尋日睇嘅天氣報告咧都唔會落雨嘅，但係點知今日一翻到嚟咧冇雨啊，咁個地見到都係濕嘅。咁一陣間 qualify 咧就唯有盡量去摸熟濕地嘅揸法，因為呢條賽道同埋呢條胎咧，或者今年咧我都完全未揸過濕地嘅，喺呢啲街胎嘅情況之下。咁所以好就好在我可以揸多啲圈數，因為咧聽其他人講咧，咁就話 qualify 可以揸6-7個圈都冇問題，因為啲胎唔會損得咁快。就算正賽我哋用翻同一套胎咧，個問題都唔會太大。歡迎大
家嚟到真男人嘅頻道睇下我第一次喺濕地情況之下嘅表現。見到我喺大直路呢條線位，點解好似唔係好啱咁樣嘅？其實係因為啱啱尾彎嗰度俾部慢車頂一頂，所以行唔到最靚嗰條線位。不過排位賽嘅時間都唔多，所以我都嗱臨做翻個快圈先。大家可以留意下，雖然依家係全濕地，但係喺呢啲中速彎度個 G-force 都可以上到成1個 G， 就證明其實條賽道嘅抓地力都唔係太差。我哋亦都見到喺好幾個彎心都有支柱動咗喺度，而過呢啲彎嘅竅門就係用車頭瞄住佢嚟撞，到架車真正去到隻彎嘅時候就會啱啱好 miss 咗個碌嘢噶啦。喺濕地嘅時候，亦都對呢啲紅白駁抱有敬畏之心。雖然用唔到呢啲額外嘅賽道 area 會令到你嘅圈速慢啲，但係稍有不慎踩咗上去嘅時候，控制得唔好就會車毀人亡。值唔值得就要我哋自己去衡量啦。見到我都開始有翻啲信心，係咁依都會上下啲紅白，就知道我真正嘅決心都仲喺度。我都唔記得咗同大家講，其實我係開住咗個 traction control 嚟揸嘅。以前舊款嗰隻86開咗就會係咁 cut 你，唔俾你俾油，搞到部車好慢。不過自從喺22年轉咗款之後，佢個防滑系統就簡直係聰明到爆炸。你睇下我甩成咁都冇問題，我唔講你應該都估唔到我冇識到個防滑。呢兩隻左中速彎亦都令到我非常舒服，有啲似珠海嗰隻 T10， 但係難度又再高啲。見到喺咁嘅地面狀態之下都仲可以做到成100幾出彎，真係幾 high 啊！而前面就係 Sugo Signature 嘅最後一隻上斜右彎啦。呢度嘅巧妙就係入彎要收一收油，但係又要恰到好處，因為減速太多嘅話會令到速度提唔翻上去，收得太少又會飛入去左邊草地。而喺賽前練習嘅時候，我足喺度練咗4節都仲未掌握到呢隻尾彎嘅竅門，唯有寄望一陣間喺正賽嗰陣時跟住啲人直車手可以學到嘢啦。最終圈速1分47.6。好啦，咁啱啱就完成咗排位賽啊，咁冇計啊，因為前面有啲慢車呢，咁變咗我都出去嗰2-3個圈呢，條胎最靚嗰陣時呢，就都冇話機會可以做到一個最理想嘅圈速。咁我覺得我而家做緊1分47啦，咁同頭車相差2至3秒左右，其實我仲有2秒喺手啊，不過真係冇機會做。同埋呢，日本嘅賽車場呢，係就算落雨啊，佢都唔會話完全冇 grip 㗎。條賽道就算我哋用緊普通嘅街胎呢，都好拗地啊，覺得。咁所以係開心好多啊，係訓練到落雨揸車嘅技巧完全。基本上呢，如果喺其他地方嘅賽道呢，係都跣到爆炸。今次呢，就算個地面係已經大雨到反晒光呢，都仲有唔錯嘅抓地力。咁啊，希望聽日正賽呢，天氣會好翻，可以安全完到賽啦。因為依家排位起步都係喺中游位置啊，比較一個高危嘅地方啊。前面好似就係上次贏咗個女車手。咁啊，我哋從後監察下，睇下啲女車手揸車揸成點啦。呢個就係我聽日嘅目標。今日咧終於嚟到正賽嘅日子啦，咁今日嘅天氣咧同尋日就相差好遠，今日咧就陽光普照，尋日咧就落勁大雨啦，咁加上排位賽嗰陣時，我嗰個最快圈咧都係俾人頂咗，咁我損失咗1.幾秒，咁又令到我今日排位賽係喺第20名起步。今日咧天氣就好啲啦，咁希望一間正賽嗰陣時咧，我嘅表現都會比尋日好啲，就唔好俾尋日嗰個排位賽嗰啲心情影響啦。咁好，一陣間我就會盡力噶啦。好啦，大家好，歡迎嚟到仙台賽車場嘅正賽日啦。今場我就會由第20名左右起步。咁睇片呢，見到呢一個燈牌呢都係比較細嘅，不過喺真實嘅情況之下呢，其實都睇得好清楚嘅。好啦，咁一起步嘅時候呢，就慢咗少少，因為我哋喺斜路起步呢，就拉住手掣啊，咁長變咗放低手掣嘅時候呢，令到我起步就慢咗一拍。不過唔緊要，喺呢度就等我揾架快車跟先。咁通常起步第一隻彎呢，我哋都要行條內線會比較有着數嘅。睇到呢度我已經成功過咗第一部車啦，見到前面啲車逼埋一嚿呢，我就預判佢哋出彎會慢啲，咁我就爭取盡快俾油，咁就希望可以達到一個進攻距離。咁啊掂咗，成功俾我過到呢個女車手啦。咁前面再次見到佢哋逼埋一嚿，不過今次我就做得冇咁好啊，冇咁熟場，咁就變咗縮咗油。咁就令到之後係好夠距離去進攻。如果啱啱嗰度做得好嘅話呢，基本上都可以過到前面部車。不過唔緊要，呢度等我跟住喺佢哋後邊先。呢度呢，就明顯見到個彎速同埋出彎呢都係快啲嘅。咁當時其實我都係諗住直路就已經係會過到佢頭噶啦。不過入咗落4波之後，我架車又好似有啲力不從心喎。
就俾佢拉翻開，咁都冇辦法啦，就唔好夾硬嚟，就一路跟下先，睇下仲會唔會有其他彎有機會。好啦，嚟到前面呢兩隻左快速彎啦，哇！佢哋有啲混亂喎。明顯地呢，我對於呢兩隻彎嘅掌控呢係會比較好嘅。咁好啦，嚟到最後一隻彎，見到前面又有平排入彎嘅情況出現喎。但係呢度呢，行外線嗰架會非常之唔着數嘅，咁就睇下佢哋嗰啲位會唔會有啲調動先。咁我都趁住呢個機會追咗上去，貼翻實前面。不過好景不常啊！頭先我過咗佢頭嗰個女車手部車，唔知做咩事，好似開咗 turbo 咁，非常輕鬆咁就已經過咗我啦。等我繼續跟喺後邊睇睇咩環境先。見到佢 T1 T2 其實都好似唔係好穩定啫喎。我都係覺得我自己喺嚟緊呢一隻彎嗰度會比較有着數。等我試下可唔可以又喺度採取行動先。抽出嚟度一度位，哎呀，不過都係唔好夠位啊！呢度佢可能見到我都係慣犯啊，都讓一讓個位俾我。哇！不過呢度一入咗山坡之後，佢架車好似開咗 turbo 咁啊！不過佢直路幾快都冇用啊，喺啲彎度一樣係俾佢前面嗰架藍色車頂住。接下落嚟嗰條大直路就應該有嘢睇啦。唔係叫你哋睇我俾人拉開啊吓！呢度黃色車雖然都好想過，但係未夠距離呢，佢哋都係唔會亂咁嚟嘅。又到咗我最中意呢兩隻左彎啦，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追翻頭先直路輸蝕咗嗰啲距離先。果然啊，呢兩隻彎應該係嗰架藍色車嘅弱點啊！佢呢度慢咗落嚟，我又可以即刻追翻上去啦。而喺吸取咗上一個圈嘅教訓之後，今次呢一隻尾彎我就嘗試以一個較高嘅速度入，睇下可唔可以跟得到前面嘅大隊啦。我閂埋乘客位隻窗，睇下會唔會有幫助先。話咁快就已經進入到第三個圈啦，前面個女車手都好心急，蠢欲動喺度度緊位咯。死啦！點解我覺得佢哋同我嘅距離開始越嚟越遠嘅？見到佢哋其實如果喺唔鬥車嘅情況之下，速度係會快咗好多喎。不過嚟到呢度啊，女車手都係好心急啊，見到逼一逼佢前面嘅藍色車，睇下可唔可以逼到佢犯錯，咁我又可以即刻湧到上嚟啦。為咗呢度出彎冇輸蝕，我都提前俾油，睇下可唔可以喺直路嗰度跟得上佢哋先。我就好似唔係好得，女車手就好似差唔多咯喎。睇下佢呢度會點樣表演先。呼呼，輕吻一下，我就梗係把握呢個機會執下雞先啦。唔知道佢呢一下事後會唔會俾人罰呢？唔好理啦，等我死跟先。哇！佢有啲危險喎，搞到我都俾佢影響咗少少添。可能啱啱嗰下佢撞到人，依家分咗少少心啦。又嚟到我今次比賽最唔中意嘅路段啦！喺上斜嘅情況之下，引擎嘅馬力差距會更加容易被放大。都唔知係我架車慢定係我個人慢啦，又或者可能係兩樣都有啲關係。喺後邊睇真係見到佢1號同埋2號彎係特別掙扎嘅，不過我部車都開始有少少推頭啦。當佢過咗前面部藍色車之後，剩低嘅時間我就係睇佢表演啦。喺過咗2個圈之後，佢再次吞噬前面嘅獵物。佢而家俾我嘅感覺就好似一隻發咗癲嘅猛獸一樣，真係唔講得少啊！等我試下趁機會可唔可以捉到佢嗰隻獵物先。見到喺呢啲彎好似拉近咗距離，可能會有啲希望喎。
一去到直路都係俾人放飛機。喺剩翻落嚟嘅圈數入面，我同前面架車嘅距離都係不停收窄同埋拉開，可惜去到最後都係縮短唔到一個可以有攻防嘅距離。由此可見，我哋呢啲統規賽基本上喺頭嗰幾個圈名次會有變化之外，隨住比賽推進到去中尾段嘅時候，名次都唔會有太大嘅變化。所以喺呢啲比賽唔好犯錯先至係最重要。好啦，咁今日嘅比賽終於全部完結啦。咁頭先鬥咗13個圈嘅賽事，基本上呢都係好順利嘅，冇同人有任何接觸。同個女車手喺第一個圈都有互相超車嘅情況，不過收尾唔夠佢快，尤其是最尾嗰隻彎同埋大直路之前嗰啲彎呢，我架車都係偏推頭，咁可能要研究下點解會咁。因為呢，始終我哋嚟呢度試車嘅時間呢唔係好足夠啊。佢哋呢試車就可能會多啲，或者佢哋之前上年已經嚟過呢個賽車場，咁變相其實我架車有啲 setting 想換呢，但係其實我都好驚，因為我驚一做錯 setting 咧，唔夠時間試車，又唔夠時間翻轉頭。咁唔緊要，都係嚟學嘢嘅。總之依家就係唔夠人快，就諗辦法點樣去令到同人哋嗰個差距會縮短啲。喺呢度咧都要讚一讚個賽會啊，因為咧我哋中途咧都有啲車有機件故障啊，停咗喺個彎度。咁咧我發覺佢哋都係唔會出 safety car 咧嚟阻礙我哋嘅比賽，一直由我哋跑晒13個圈，係中間一個 safety car 都冇出過。雖然咧第一個圈咧已經有車擺低咗，但係喺唔影響賽事進行嘅情況之下咧，佢哋都係唔會出 safety car 就繼續等我哋鬥啊。咁我覺得一樣嘢幾好咯。雖然我哋嚟呢邊咧即係得一個回合嘅比賽，但係佢真係俾我哋揸足13個圈。呢度個氛圍同埋各個車手嗰啲 behaviour 都係好乖嘅，唔會做出一啲無謂嘅動作。咁我依家已經好期待下場喺富士賽車場嘅賽事啦。完成咗呢場比賽之後，我今次喺日本嘅賽季已經過去咗一半啦。究竟我幾時先可以有人哋嘅配套呢？我真係好想專注喺揸車方面啊，唔想分心去處理一啲無謂嘅嘢。話時話，佢好似有啲熟口面喎。Racing Girl 都竟然係其中一個技師，終於可以返去啦。希望下場比賽可以有更加好嘅成績啦。